每次收手機就話等陣先，傾完所謂協議，最終都係吵吵鬧鬧、發脾氣收場。如果你每日都係為手機同仔女開戰嘅話，係時候要明白，所有外來嘅控制，從來都唔會帶嚟真正嘅自律。要改變，必先要由家長做起。Instead of parent 話俾你聽，而家你要玩幾多個鐘，同埋你要 cut WiFi，係佢自己自願嘅心甘命抵嘅，講出玩手機好處唔好處 ，and then 佢去 make 一個佢哋覺得 optimal 嘅時間，而呢樣嘢係佢哋 so far 每一日佢哋都好 aware 去計數咯。promise 就話，如果我係做唔到呢個 promise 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咧我就會停一個禮拜就唔玩。咁意思即係話呢一個解決方法咧，就唔係我哋俾佢，係佢自己 propose 出嚟。咁而我哋亦都睇咗覺得都 OK 啊，咁啊等你去決定啦。如果你嗰個禮拜做唔到嘅時候，下禮拜就冇得玩噶啦。打機啊，佢亦都自動自覺 offer 一個 solution 俾我，一啲 rules 俾我，係我冇諗過，原來係喎，你啲 rules 其實都有用，唔係我只不過係不停話俾你聽，我唔俾你，唔准打。實行得好好嘅，佢真係用 timer 去 count。咁我覺得係。因為其實之前都係講嗰樣嘢，即係都係話睇半個鐘啊，定係點樣？但係呢個係我 propose 嘅，咁佢反而佢自己 propose 就weekdays 就睇少啲，半個鐘。你想唔想仔女由被動聽話轉為主動負責，有動力兼有能力為自己解決問題？歡迎參加我嘅教養訓練，學習點樣穩守界線，終結手機拉鋸戰。